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 Edwin 哥哥。今日咧，其實咧，我想同大家講一個話題咧，就係好多爹哋媽咪咧，星期六日咧都會帶佢哋小朋友出街嘅喎。咁但係咧，成日面對一個問題咧，就係鬧交咯。爹哋媽咪咧，成日都話啊，我想去嗰度，呢就去嗰度，呢個仔又去咗我。咁所以咧，今日你俾5個 tips 大家點樣可以咧，等你嘅週末過得愉快嘅。好，第一點咧就係你一定要參加 Edwin 哥哥嘅親子活動好去處嘅 Facebook group， 快啲自己 at 翻自己，因為點解咁講呢？呢個 group 裏面咧，我哋好多有2萬幾個家長咧一齊去 post 我哋星期六日咧有啲乜嘢嘅好去處，睇咗呢個 group 你就知道今個禮拜有啲乜嘢玩啦。第二點就係當你去 plan 你嘅親子活動嗰陣時咧，記住，你嘅小朋友都要 involve 喺裏面。你淨係問佢啊，仔仔啊，你今個禮拜想去做啲咩呢？咁我哋一齊去揾下有冇呢個節目啦。例如咧，上一個禮拜我仔仔上次咧去睇過一個話劇喎，咁佢好中意喎。咁佢今個禮拜突然間同我爸爸，我好想去睇翻上次個話劇啊。咁啱啦，我就可以去睇下香港而家有啲咩嘅話劇可以同佢一齊去睇啦。咁咁啱咁巧咧，5月7號至5月11號咧有一個叫做《星仔走天涯》嘅話劇咧，大家一定要記住去睇啊！好，第3點咧就係當你 plan 你嘅親子活動好去處嗰陣時咧，唔係好似以前拍拖咁同女朋友2個啊，我一定要去邊度食飯，之後去睇戲，之後去唱 K， 之後喺度直落咁啊，同小朋友出街係冇咁理想嘅。好多時咧，我上個禮拜諗住去西貢啦 ，OK， 因為佢哋有個嘉年華喎，咁但係去到做半路，哇，嗰條長龍多到啊，小巴我諗要排成1零2個鐘先去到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同我太太決定啦，不如我哋入將軍澳行下商場啊，或者去嗰個將軍澳公園行一個圈，同埋佢哋玩下踩下單車，咁亦都好開心。所以記住就話唔係一定 plan 咗就一定要死都去，因為點解呢？咁大家都會好辛苦㗎。記住揾一個地方係適合你嘅小朋友嘅。如果太多人太 overcrowded 嘅話呢，咁你哋可以選擇其他地點啦。好，第4點係咩呢？就係好多時咧，我哋以前咧後生咧，都未有小朋友時咧，一出街咧諗住去4、5個地方啦，係咪啊？或者去好耐地方。我要話俾你聽，如果同小朋友出街，尤其是好 baby 嗰啲咧，你一定要 plan 嘅地方咧係可以去 hea 下嘅。我成日用呢個字 hea 下嚇，其實唔係咁啱呢個字。咁點解講 hea 下咧？因為小朋友咧去到差唔多下晝嗰陣時咧，佢哋多數都好攰咧，要瞓一個晏覺㗎啦。如果有細嘅小朋友咧，我建議你哋一定要帶 BB 車。好啦，好似我仔3歲嗰陣時咧，如果係下晝眼瞓嗰陣時咧，我要抱佢2、3個鐘咧，都十分之辛苦。咁所以記住，大家 plan 你哋嘅親子活動好去處嗰陣時咧，記住 plan 一個地方或者一個點一個時間係等佢哋可以唞一唞嘅。好啦，去到最後一點啦，就係成日嗌交嘅地方啦。咁就係咩呢？就係唔記得帶嘢。咩叫唔記得帶嘢呢？成日咧，我哋去街嗰陣時咧，要孭一個背囊噶嘛。咁個背囊裡面執滿晒嘢啦。咁上個禮拜去完街咧，其實到今次我哋都已經冇執嗰個背囊啊。咁成日唔記得帶咩呢？濕紙巾啦，臭尿片啦，仲有最緊要唔記得帶嘅呢，就係奶樽，因為拎咗出嚟洗之後唔記得擺翻入去。但係記住 ，OK？ 如果你真係細嘅小朋友咧，奶樽係要翻屋企攞嘅。但係如果你唔記得帶尿片啊、濕紙巾，唔緊要，去買啦。香港周圍都有地方去買㗎啦，奶樽就比較麻煩啲，要翻屋企攞翻啦。咁但係記住一點就係唔好嗌交，唔係太太嘅責任，又唔係爹哋嘅責任。但係希望你哋有一個 list 寫咗喺附近你個袋嗰度，唔該每一次出門口嗰陣時咧 check 有冇帶齊嘢。如果真係唔記得帶齊嘅話，有2個方法：第一喺街買，第2翻屋企攞。就記住唔好嗌交啦，因為咧咁你就會嘥咗你哋嘅親子活動日啦，好冇？好，今日講住咁多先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如果各位家長有啲咩其他 tips 可以俾到其他朋友仔嘅話咧，喺下面唔該 post 翻俾我哋睇下，睇下你有啲咩 tips 可以幫大家過一個開心嘅週末，好冇？唔該晒，Edwin 哥哥，拜拜。